見到鼎鼎大名威震全廣東省嘅宋壯士宋世傑，久仰久仰。嘿，大人你久仰嘅咩？啊，你唔講我就唔知喎。啊，你講出嚟咧，你嗰隻狗咧真係非常之厲害嘅走狗啊！宋世傑真係宋世傑啊，果然名不虛傳。好啦，宋世傑見到本官做咩唔跪？不敢，知你見識多廣啊！你哋做咁多陰質事，進入公堂就多過殯儀館。你應該知道，見官唔跪，該當何罪噃？身為壯士當然就知啦。啊，正如好似何大人你講啊，俾人進入公堂多過殯儀館嘅，淨係見人多見鬼啊！不過見親嗰啲係小鬼啊！啊，大人，你又知唔知啊？啊，係秀才嚟嘅喎！啊，你一身為秀才，你喺公堂就唔使跪嘅喎。咩叫針質事？我唔知，我淨係想問何大人一句，你個名邊個改嘅？誒，乜嘢叫做咩即係陰質事我就唔知啦，我就請請問大人你一聲，你呢個名係邊個同你改㗎？佢新嚟啦，我老豆咧就係缺原因，佢改我個名嘅零舍有意思。誒，好，我知道你老豆都有幾滴墨水嘅，不過咁噃，啊，人只怕生壞命，唔怕改壞名，只怕生壞命喎，唔怕生壞命，你只怕改壞名噃。啊，佢啊同你改得咁樣，真係零舍衰。何雨大，何雨大喎？你女人嚟嘅咩？你何來雨就何來大啊？你咁侮辱本官！咁，我知道侮辱朝廷本官咧，你已經打80嘅。知道好啦，知，但係我而家侮辱你老豆啫喎。請問啊，大清律例有邊條話侮辱朝廷命官個老豆係有罪嘅咧？誒，我就俾阿面你，唔侮辱埋你老母添噃。係嘛？嚇，我讀書之人嚇，知書識禮就何止佢一個啊？啊，為人母者何等偉大？咁你就翻去問候埋你領壽堂啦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我係秀才嚟嘅喎，喺秀才咧公堂之上係唔使下跪嘅喎。何爺，何爺，我未上任之前呢，已經